Hello，大大家好，家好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咧與商碩士嘅每月一談。咁我哋今日咧又繼續咧我哋嘅每月之最啦。咁我今日咧先介紹自己先，我叫 Joyce，咁係一個 health coach 健康管理顧問，亦都係一個咧營養嘅顧問嚟嘅。咁阿 Kit，不如等你介紹下自己啊。係，大家好，我叫阿 Kit。咁我係讀咗我嘅主修係兩個科目嘅，一個咧就係公共衛生啦。我嘅碩士喺美國、香港同埋喺英國亦都讀咗個註冊營養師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阿 Kit 就係不停咁樣同健康打交道，好喜歡健康嘅題目。咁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咩咧？就同大家都好有關係，因為近年咧，我哋發現糖尿嘅指數越嚟越多啦，即係好多人都有呢個糖尿嘅問題。咁咧，又或者而家香港咧，因為好熱，英國就未咁熱係嘛？係啦，同埋英國應該你住個區就唔多手搖飲品。香港就係你出個街太熱，就好容易咧條街就買咗杯嘢飲。咁而嗰啲搖下搖下嘅飲品，好多時候你就算叫走糖，佢裏邊都係甜嘅，都係已經哦，冇錯。大糖嘅飲品。飲得太多咧，我哋就肯定咧嗰個血糖咧就會偏高咗。咁我就問下阿 K 先，咁血糖偏高，我哋嘅人會有啲咩嘅感覺或者症狀會出嚟咧？血糖偏高咧，其實喺你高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好興奮啊，或者係好精神啦嗰一下。可能，但係當你係啦，同埋你可能好想喐嚟喐去。如果係小朋友嘅話咧，佢會突然間咧嗰啲多動症咧，其實同呢一個血糖都有關嘅喎。係啦，即係你會見佢突然間咧周圍走，一食完糖嘅小朋友就係咁走啊，係咁啲 energy 燒唔去。你咁咁 樣 in 講 general 咧，完咧，我插下嘴先。你講完一句，好啊。我記得當年有個營養老師咧，同我哋講，如果你好唔中意對面屋個家長，你就俾啲糖佢個細路食就得噶啦，包佢冇唔使瞓，係啦。所以其實一定唔使瞓，因為小朋友食糖好敏感嘅，食完之後係係 啦。OK，好，我打斷咗呢個係一個好方法。另一樣嘢咧，咁血糖如果有糖尿病嘅病人咧，佢個 general 嗰個 symptom，sorry 啊，太多英文，佢個病徵咧會可能係好成日口渴啦，有好多尿啦，佢又會好想食好多嘢，成日都肚餓啦。咁但係佢又會體重下降，又好容易攰，同埋佢如果咧撞親嘅話，佢啲傷口好難愈合。咁呢啲都係基本上會出現嘅症狀嚟嘅喎。嗯，嗯。同埋情緒應該會有啲波動啦，啲血糖上上落落嘅時候，一定會，因為係你嘅血糖一定會跌嘅，食完有得升，一定有得跌。咁喺呢一個時間咧，其實係可以好快嘅，睇下你食乜嘢啦。我哋一陣間會講，同埋你食得快，升得快，升得快，佢就跌得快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嗰個情緒咧就係上同落得好快啦。嗯。啊，係啦，所以有陣時唔好介意你隔離嗰個朋友係啦，突然之間情緒差，可能呢個血糖佢食得太多甜品，然之後突然之間消耗晒。係啦。冇錯。好，咁樣咧，我哋嗱呢個頭先係一啲症狀啦，或者一啲感覺啦。咁我哋 scientific 啲科學化啲。咁如果我想真係知自己有冇呢個血糖偏高，咁我應該點樣去到量度或者數字應該係點樣樣咧？哦，咁大家咧通常標準嚟講應該度呢一個空腹嘅，咁大家都聽過啦，即係咧啲爸爸媽媽都會去，我一朝早起身咧就去驗啲血糖啊，咁樣樣就永遠都係唔可以食嘢嘅。咁喺呢個指數咧，如果你係有糖尿病嘅咧，通常都係大過或者係7度，係啦。咁如果佢係空腹嘅話，前糖尿病咧就會係5.6至到6.9。如果嗯。正常嘅話咧，就係細過5.6，或者係3點幾至到5.6，或5.5就係為之正常啦。咁總之就係我哋就係要3.9至5.5啊，好似係啦，咁就唔好俾自己去係5.6至到七，就唔好要呢個數字啦啊，或者你甚至乎大過等於七嘅話咧，就已經係糖尿嘅一個症狀添啦，已經係咁啊呢個咧大家又可以咧，冇錯。好似阿 Kit 咁講，空腹嘅時候咧就可以度下，係啦，間唔中睇下自己血糖會唔會太高，咁因為咧如果我哋唔好好處理我哋嘅血糖咧，其實喺堂前。你唔處理咧，可能隔咗5、6年之後咧，就真係會變咗糖尿病啊！咁糖尿病唔可怕嘅，最怕冇錯。係併發症啫，即係嗰啲切腳啊、眼啊、係即係洗腎啊呢啲咧，好痛苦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想問下阿 Kit 咧，咁我哋係點解會形成呢一個嘅血糖
即係嘅偏高嘅問題或者糖尿嘅問題咧？啊，講得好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嘅胰島素咧，大家都聽過呢一樣嘢，係要嚟將我哋嗰個血糖拎走嘅，係咪啊？咁樣你一聽到有啲人話啊，糖尿病咧要打胰島素，咁胰島素係咩嚟咧？胰島素咧就係一個荷爾蒙嚟嘅，胰臟，因為佢好似一個島，所以我哋叫胰島啦。咁佢係胰島呢個胰臟分泌出嚟嘅一個荷爾蒙。咁當你咧食啲糖喺個身體入邊咧，你個身體就會好叻，即刻咧會叫胰島去 secrete 一啲分泌一啲呢個胰島素出嚟嘅，係啦。咁而呢個胰島素咧就係一條鎖匙，佢就會帶住咧去到呢一個 cell 即係個細胞嘅門口咧，佢就會敲門啦。然後咧你個 cell 咧就會見到胰島素佢條鎖匙咧，佢會打開道門，啲糖咧就會入到去呢個細胞，咁佢就啲糖就會離開咗個血啦，即係由呢個血帶咗入細胞，可以分去肝臟啦，分去呢個muscle 啦，或者係分去呢一個肥變成一個脂肪嘅。但係如果你呢一個鎖匙嗰個鎖匙窿壞咗，意思即係話呢一個細胞佢 detect 唔到呢條鎖匙，即係感佢見到應唔到胰島素，但係佢唔識，係啦，佢感應唔到，見到條鎖匙嚟到，佢感應唔到，唔識開門。佢唔識開門，意思即係你嘅胰島素咧就會 keep 住喺個門外邊，喺條血入邊噶咯。咁當你好多胰島素，當你好多血糖喺呢一個血入邊，咁你就形成血糖高嘅問題啦。咁亦所以咧，呢一個係講緊細胞敏感度啦，對於呢一個胰島素係啦。係啦。咁所以點解有陣時你話血糖嗰個叫咩偏高或者糖尿嘅朋友咧，佢會覺得成日都好肚餓，食極都好似唔夠，係啦，就係因為個細胞已經感應唔到血糖，你就算食咗嘢都好啦，因為佢唔知佢自己食咗嘢啊，係啦，即係個細胞唔知自己食咗嗯，嘢，咁佢入唔到去用啊嘛講得啲，好啱，咁結果咧你就不停咁食，係咁所以之後咪變肥咯，係啦。冇錯，咁啊，所以係即係頭係啦，前就會變肥啦，之後就應該變瘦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亦都係阿 Kit 就好好嘅形象化去解釋咗呢個血糖同胰島素嗰個關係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血糖喺一個穩定嘅狀態，令到佢入到血咧，係咪即係入到細胞咧？咁改善個胰島素嘅敏感度，冇錯。其係啦。實你講得好啱啊，就係因為咧冇咗個敏感度，所以啲胰島素帶唔到個血糖入去嗰個細胞嗰度。所以當我哋改善呢一個細胞對胰島素嘅敏感度，即係我一見到胰島素我就開門俾啲血糖入嚟，咁佢就會減低咗，就會迅速咁樣將啲血糖帶嚟去離開呢個血管啦。係嗯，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即係作為運動教練啦，我哋都會講嘅就係做下運動咧，係做多少少運動咧，我哋都會令到我哋嘅血糖嘅運用會好啲，個血糖都會低嗯，啲，因為我哋個細胞佢需要用糖去做能量，我哋嘅肌肉嘅時候去喐咧，佢都會叫嗰個嘅即係利用多啲血糖，咁嗰個血糖嘅感應咧係會提升翻嘅。即係胰島素嘅敏感度咧，都會提升翻少少。但係你如果完全唔喐嘅話，其實你都唔使咁敏感啦，係咪先？佢嚟到咪擺喺度先咯，係啦，又未必用得着啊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做喐動多啲嘅時候，血運動多啲咧，我哋就個敏感度就會提升到啦，喺胰島素上邊。冇錯。我哋喺飲食上面有冇啲咩 tips 俾大家咧，令到我哋嗰個血糖穩定啲啊？食嘢咧，原來個次序好重要嘅喎。咁嗯第一咧就係要食纖維啦，食菜啦。第二個咧就係要食蛋白質。第三咧就應該先至食呢一個碳水化合物或者係飯咁樣樣。咁好多人都會諗緊點樣樣食，點解會呢一個次序咧？因為當呢一個纖維入咗去肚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會，你知道菜咧其實係糖嘅指數非常之低嘅。咁佢咧入咗去嘅話，去咗小腸，佢係唔會有影響到你嗰個血糖嘅升高率，佢會慢慢咁樣去消化。咁當你其他嘢進入去身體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唔會一次過咁樣樣去升到你嘅血糖上去啦。係嗯，啦，所以係。次序好重要嘅喎。係啦，因為纖維都有助我哋包覆住啲脂肪啊，同埋啲糖分，令到佢慢慢入血，咁我哋就可以慢慢消化，就唔會扯得我哋嗰個嘅血糖咧突然之間升得咁高。係，
咁啊呢個係係啊，冇錯，好好嘅方法嚟嘅。所以做下運動啦，跟住亦都係我哋嘅飲食咧，去到適當去嗰個分配啊，嘢食嘅分配，秩序係啦。咁都可以幫我哋咧調控下。咁當然要食少啲糖，都係好重要嘅一個方法嚟嘅。哦，呢個冇錯，係係啊，只不過食少啲糖。係咁啊，糖癮其實係上癮噶嘛，會係啦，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係過糖癮呢樣嘢？咁所以咧係要用啲時間咧去搣甩呢個糖癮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咧冇錯。喺產品上面咧，你話咦我都想快啲咧可以控個血糖控得好啲喎，嗰個血糖已經有少少擔憂啦，可能度完出嚟。咁我哋咧最近咧，如果你有聽過，可能喺中醫嘅角度，糖尿咧其實叫做消渴症。係啦，咁就係講緊我哋可嗯能就係陰虛啊，燥熱啦，咁啊陽咩嗰個叫做腎陽虧虛，總之上又虛下又虛咁樣啦。咁呢啲就係消渴症啊。咁但係我哋要去，如果喺中草本嘅角度嚟講，點樣調理消渴症咧？講緊就係消渴用醋啊。所以頭先個口渴係咪消渴用醋？亦都係咧嗯翻我哋嘅腎，助翻我哋嘅陽。係啦，咁就等我哋個人冇咁虛，咁就會喺草本裏邊嚟講，就會用桑葉，亦都會用呢個葫蘆巴子，係啦，咁啊烏梅啦，同埋肉桂，咁呢四個草本咧就好有效咧，幫我哋咧去到令我哋嘅血糖咧係可以穩定翻、調控翻，嗯嗯，咁咁就係真係唔錯。係啊，因為當血糖積好耐喺我哋身體，我哋都會有一啲糖對我哋身體嘅傷害，所以都盡量唔好等佢滯喺我哋血管咁耐。冇錯。其實血糖高即係等於我哋嘅炎症發炎嘅機會率係一樣一齊升高，係嗯。啦。所以大家咧都唔可以忽視血糖高，同埋你嘅血糖係咁升係咁跌呢一個問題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最緊要穩嗯，定我哋嘅血糖，咁我哋嘅身體就會好啦。唔係要太高，亦都唔係要太低，係穩定就得係啦。好，係我諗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想做運動嘅話咧，就逢禮拜五就嚟我哋嘅運動班去體驗一下，增下肌肉，亦都同時咧令我哋嘅胰島素嘅敏感度又會提升一啲。更加係係啦，咁當你話哇，我唔知啲食物其實點樣揀喎，點樣挑選好喎，咁亦都可以嚟玩我哋嘅 CHO 健康卡牌遊戲，去學下食物嘅分類，甚至乎咧，我哋有個 program 叫做 HP 健康管理工作坊線上課程嚟嘅，咁可以問翻我哋，好多朋友係本身有糖尿嘅咧，佢哋嚟到可以由打針變成唔打針減藥，係啦，嗯甚至乎可以甩藥，咁啊呢個咧絕對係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你又如果嗯好奇嘅話咧，都不妨咧可以問翻俾連結你嘅朋友，就睇下究竟呢一個 program 係乜嘢嘢，咁啊亦都可以咧去到參與一齊咧，去到減重又或者咧降呢個血糖啦。咁我哋今日嗯，就去到呢度啦。OK，好，大家遲啲見。好，拜拜。